今集帶你哋去食隱世黑毛豬，去綠茶園食超好味嘅抹茶甜品，手工海鮮豆腐鍋，嘆海邊油菜花田 coffee shop， 去柱狀節利帶睇火山熔岩，再帶你食盡西龜鋪，發掘韓國人推薦嘅隱世燉黑毛豬，仲要介紹另一間唔同風格嘅民宿俾你哋。記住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睇新片啦！終於就嚟到行程嘅第3日，今日我哋會繼續南下去西龜鋪附近一帶嘅景點同埋食嘢。咁尋日提過啦，因為民宿隔籬7分鐘車程已經係奧雪綠嘅茶園，咁就梗係要嚟睇下啦。嗰日我哋大概12點鐘左右到，第一個停車場已經全部 full 晒啦，證明濟州本地人都好中意嚟呢度啊。咁其實呢一度係一間以茶為主題嘅博物館，CNN 都評佢為世界10大必訪茶文化景點之一嚟噶。而奧雪綠都係韓國 No.1 嘅茶 brand 嚟噶。咁你喺呢個博物館你可以認識到好多韓國嘅茶文化啦，再去一望無際嘅綠茶園度打下卡啦，仲要去佢哋嘅 Souvenir Shop 度買啲茶翻去做手信啊，因為香港係仲未有佢啲茶賣噶。而最重要嚟呢度嘅原因一定係因為佢哋嘅 cafe。我哋喺綠茶園打咗卡就即刻入去 cafe 啦。我想講呢個 cafe 真係好多人，相信佢哋每個人嚟呢度嘅目的都係為咗呢個 cafe。咁我哋嗌咗幾樣佢哋signature嘅嘢啦。首先就係呢個細嚼綠茶，咁係一種 quality 好高嘅綠茶嚟嘅。咁佢個味好清新啦，而且飲落有淡淡嘅甜味。最特別佢有種獨特嘅烘烤過茶葉嘅香味，非常之香。唔怪之呢個係佢哋嘅招牌之一啦。咁我哋仲嗌咗個綠茶雪糕加蛋卷啦，綠茶千層蛋糕啦，抹茶拉提啦，同埋一個凍嘅濟州金綠茶。咁其中我最推薦嘅一定係佢嘅拉提同埋佢嘅千層蛋糕。咁個拉提個味濃得嚟又唔會澀啦，個奶同個茶嘅比例超級好，飲到茶嘅香濃同埋奶嘅香味，而且仲唔會太甜，超好飲啊！另外就係千層蛋糕啦，佢每一片 crepe 都係好薄，而且係好有彈性啦。咁你每一啖都會食到個好香濃嘅綠茶 cream 味。而我唔係好中意食甜品，都覺得呢個真係好正，你哋真係要嚟試下。咁個 Souvenir Shop 就喺 cafe 嘅隔離，咁佢呢度啲貨好齊全，各式各樣嘅味都有。咁嚟到濟州我最推薦你哋梗係買濟州金茶啦。另外大推嘅一定係呢個細嚼綠茶，我自己都買咗一個翻去，然之後沖嚟飲，真係好香，嗰個味好特別㗎，你哋一定要買啊！咁總括嚟講呢個奧雪綠博物館係濟州必嚟嘅景點，一定唔可以錯過啊！然後我哋嚟到依間豆腐鍋餐廳啊。佢嘅豆腐都係每日手工現製啦，所以非常之新鮮嘅，同平時餐廳用超市都買到機器做啲豆腐爭好遠。現製嫩豆腐水分充足啦，結構柔軟啦，但機器做一般較硬身啊。我哋入到餐廳已經聞到豆腐嘅香味，急不及待已經想試下佢嘅豆腐鍋啦。今次我哋點咗3道菜，第一道就蜆辣豆腐鍋。韓國豆腐鍋會將啲豆腐攪到碎晒，方便吸收啲湯汁嘅。店家都放咗好多新鮮嘅蜆咗，令成鍋充滿咗海鮮味啊！豆腐就好似蒸水蛋嘅蛋咁嫩滑啦，充滿蛋香啦，非常之新鮮啊！辣味都適中，係香港人食到嘅辣度啊！第二個菜就係海螺豆腐鍋，店家用成隻嘅海螺作為配料啦，連埋內臟啦。韓國人都幾中意食海產嘅內臟啦，所以呢道菜嘅內臟味都比較重嘅。最後一道就係鮮菇菌豆腐火鍋，非常之適合秋冬天嚟食啦，成鍋嘅菇菌味都十足啊！除咗食餸之外仲可以當湯飲添啊！食咗咁多餐燒肉終於可以下火啦！喺呢度食完飯之後仲可以去附近景點睇下啦，有正房瀑布啦、柱狀節利帶，我哋會晏啲再帶大家去睇下噶。然後就介紹一間隱世嘅 coffee shop 俾你哋，呢度就真係完全見唔到有遊客啦，而且佢嘅風景係靚到好似 postcard 咁噶。你哋睇下 coffee shop 門前已經有一大片嘅油菜花田啦，仲有一個一望無際嘅海景，仲有山房山喺隔籬。呢一個環境完全就係度假應該有嘅感覺啊！咁其實油菜花田喺春天會開得再靚啲嘅。如果你哋係春天嚟濟州我相信你哋嘅風景一定靚過我而家。我建議你哋可以4點之後嚟啦，咁日頭影完個油菜花田啦，再休息一下，睇埋日落先走，咁就真係 perfect 啦。之前食豆腐鍋嘅時候都介紹過啦，今日我哋會睇下濟州嘅特色地貌柱狀節利帶啊。咁呢個位置而家係個地質公園啦，入場費大概係港幣5蚊啦，都唔算貴啦，始終都要需要資金去支持翻呢度營運啦。
喺我哋行緊過去途中咧，都講一個搞笑啲嘅古仔啊！我哋去到濟州咧，就聽到故事啦。原來咧韓國人咧就相傳以前有個巨人啊，叫雪門台婆婆。佢咧就自己由韓國咧攞住條裙啦，就包住晒啲石頭啊泥咧，就搬咗過嚟海上邊啦。然之後堆咗個漢拿山出嚟咧，再慢慢堆咗個呢個濟州島出嚟啦。咁所以咧，島上面咧好多岩石啦，一啲黑色嘅石頭啦。咁我哋相信咧，就係呢個婆婆咧慢慢搬，所以整咗出嚟嘅。咁不過咧，其實呢啲柱狀節理帶嘅來源咧，主要係因為呢個火山活動啊。呢個火山活動咧，就來自於個漢拿山，韓國最高峰啊。咁漢拿山爆發咗之後咧，熔岩咧就流到去海邊啦，就俾咗海水咧急速咁去急凍咗啦，就變成咗柱狀啦。好啦，我哋行咗5分鐘之後，終於嚟到海邊啦。一嚟到就見到巨浪拍岸嘅震撼畫面啦。海邊都係柱狀節理帶，喺岸邊都能夠清晰見到你六角形嘅形態啊！而家六角形柱咧就喺海邊啦，我哋唔方便落去啦，只可以離遠喺岸上面望啦。但係見到巨浪拍岸嘅畫面咧，真係覺得咧有種海枯石爛嘅感覺啊！真係好有詩意，好浪漫啊！如果你帶另一半嚟咧嚟試海咧就好啱啦。我哋喺度咧逗留咗大概9個字到1個鐘度咧就離開啦，準備咧就去牛來市場食嘢啦。夜晚咧，我哋就嚟到每日牛來市場。咁雖然佢係鬧市啦，但係市場側邊咧都有個幾層嘅停車場，咁啲位都好多嘅，咁所以大家咧就唔使擔心冇位泊車嘅。咁呢一度咧比起東門市場咧會闊落啲啦，咁行得舒服啲，中間咧都有好多位咧俾你哋買完小食之後坐低食嘅。咁入到嚟咧，大家可能唔知食啲咩啦，咁今次咧我哋就會介紹幾間韓國人會去嘅小食店俾你哋。不過咧，我哋就唔會食好多，因為夜晚仲要去嗰間超好食嘅隱世黑毛豬餐廳啊！咁呢度除咗食嘢之外咧，都仲有好多手信店嘅。我哋今次咧就嚟咗我左手邊呢一間手信店啦。咁呢一度咧有好多唔同嘅精品，價錢都唔會太貴。最重要咧係佢竟然有寵物用品啊！我都買咗啲翻去俾我啲貓狗食啦，佢哋都好中意。咁因為我哋今次嘅行程咧，主要係想介紹嘢食為主啦，咁所以就冇去到濟州嘅寵物店。好彩呢度都有嘢買翻去俾佢哋做手信咋，而且價錢又唔貴，又有啲濟州嘅特色，非常之好啊！另外呢，我哋都有幫佢哋開咗個 YouTube channel， 有興趣大家可以 subscribe 翻啊。然後沿住直路入去呢，就嚟到呢間濟州金紅豆麻薯店。呢一間呢，就真係無論係遊客啦，或者係韓國人都會嚟排隊噶。咁其實呢個市場同東門市場一樣啦，都有好多間咧係賣呢個紅豆麻薯嘅。咁其實佢有啲咩分別呢？就係佢哋啲麻薯係現做現賣噶，亦都係佢哋要排隊嘅原因之一。咁佢每一件咧都係現場做嘅，由整糯米皮啦，到包餡料啦，同埋包裝咧，都係呢啲姐姐咧喺鋪頭入邊做嘅。不過咧，佢哋嘅手勢已經係非常之純熟噶啦。我哋等咗大概唔使15分鐘就已經有啦。一盒咧大概係6至7件左右，因為咧係手工現做啦，所以佢個皮超薄超軟，好好食，一定要排啊！沿路繼續行呢，我哋見到另一間好受歡迎嘅鋪頭，全部都係韓國人喺度排隊。咁呢一間咧係賣 kimbap 嘅鋪頭嚟嘅。咁大家都知啦，一般 kimbap 咧都係紫菜包啦。咁佢呢間好特別，竟然將成條 kimbap 攞去炸，炸到脆卜卜咁，真係好少見啦。咁我哋嗌咗個濟州特色啲嘅黑豬肉加鮑魚配辣椒啦。kimbap 個口感外脆內軟，入邊嘅餡都有好多。如果中意食 kimbap 嘅你就唔好錯過啦。然後我哋見到呢個黑豬肉咧都好似好正，不過我哋諗住留圖咧就冇試到啦。如果你食過又覺得好食嘅，就留言話俾我哋知啦。最後反而咧我哋俾呢個餃子吸引到。本身咧我哋淨係諗住買2個試下，但係點知咧佢最少咧都要6個起啦。咁我哋就試食咗2個咧，就打包翻去咗第2日嘅早餐。餃子嘅皮咧就唔會好厚，而且餡料咧都好多，幾好味嘅。但係唯一咧就係個量真係太多。如果你哋之後會食正餐咧，咁呢個真係可以 skip 啦。食完呢，我哋就出發去今日嘅重點餐廳，就食隱世燉黑毛豬啊！咁去餐廳途中呢，見到有間都幾大嘅 Olive Young 啦。咁佢閂門時間呢係10點鐘。如果有興趣買嘢嘅話呢，就可以食完之後呢再翻嚟行。終於呢，就嚟到我哋呢一間餐廳啊！呢一間餐廳呢係1992年開業，已經有30年歷史噶啦。佢最主要你係食水燉豬肉，係啊，你冇聽錯，係清水燉豬肉。我第一次聽到我個韓國朋友講，我都覺得水煮應該唔會好好食啩。食完呢，我就發現我真係太錯啦！呢一間餐廳嘅豬肉可能係我食過最好食嘅豬肉嚟。
餐廳咧淨係賣豬肉嘅啫，咁你可以揀黑毛豬定係白毛豬啦。咁嚟到濟州，我哋梗係要試佢哋嘅黑毛豬啦。哇！一上菜咧已經驚豔到我真係冇見過呢一嚿白雪雪嘅豬肉大大嚿咁放喺我哋面前。咁其實以前嚟講咧，濟州食豬肉咧係好珍貴嘅食材嚟嘅，淨係得大日子啊，好似婚宴啊、慶典嘅日子咧，佢哋先會食豬肉嘅。咁呢一度水煮豬肉咧都係佢哋嘅傳統菜式啦。咁為咗保留濟州嘅傳統咧，老闆娘堅持上餐嘅時候咧會擺個砧板上面喺客人面前手切，成件事係好 raw 噶。切好咗之後咧，老闆娘已經催我哋咧一定要趁熱食啦，同埋第一啖咧試咗佢嘅原味先，淨係配鹽食。一食我真係冇諗過，哇！嗰啲肉係好嫩到一啲鞋嘅 feel 都唔覺啦，同埋完全係冇腥味噶。你真係想象唔到呢一嚿水煮嘅豬肉係可以咁好味，而且咬落去係有肉汁啦，係食到豬肉嘅原味道噶。呢個我真係形容唔到一嚿水煮嘅豬肉可以有幾好味，你哋真係要嚟試下先會知道我講緊咩。咁全程咧，老闆娘都係好 friendly 啦，佢一路用英文咧介紹佢呢嚿豬肉咧。咁佢話咧，其實豬嘅部位咧可以根據客人嘅喜好去上菜嘅。咁你嚟到嘅時候咧，只要話俾佢聽你中意 chewy 啲啊，定係腍啲咧，咁佢哋就會幫你安排噶啦。人均只係81蚊就食到一個咁好食又咁特別嘅水煮豬肉，你哋點可以唔嚟啊？好啦，我哋食完嘢玩完之後咧，終於嚟到我哋開箱民宿嘅時間啦。呢間民宿咧都係傳統韓國風啦，外面有啲石牆啦，有啲石級路啦。另外咧仲有個位置咧俾你嘆下茶啦，食下嘢啦，有個落地大玻璃俾你望到出面啲樹景啦。呢啲位當然就係打卡必備嘅地方啦，享受下個寧靜嘅下午啦。咁呢間屋咧就總共有2間睡房啦，一間咧就係雙人床睡房，另一間咧係單人床睡房啦。房間雖然就唔係好大啦，但係整體嚟講咧都非常之簡潔啦，住得舒服嘅。另外俾大家睇埋廚房啦，呢個廚房咧設備都齊全嘅，有雪櫃啦、多士爐啦，一啲簡單嘅煮食用具啦。咁呢間民宿咧一晚大概1400蚊港紙左右啦。如果你都想揾翻間咧 private 少少咧、簡潔少少嘅民宿咧，呢間都好適合你噶。下一集有幾個年約60加嘅海女姐姐話要落水揾海鮮俾客人食，到底佢哋會唔會喺水度揾到新鮮嘅海鮮翻上嚟呢？如果想知就記住訂閱我哋睇最下一集嘅濟州地道遊啦。